而家就嚟到另外一邊啦，而家就嚟到呢個橋，即係我哋新加坡唯一嘅，即係喺水池嗰度咧就有嗰啲咁嘅橋啊，過橋。不過話是話啦，行到好遠好遠好遠，差唔多成日最少都有5公里咯。哦，爬山咁樣咯，咁嚟到呢度咧就嗱個環境啊，影下俾大家睇。嗱睇下，咁呢個橋咧長唔係幾長嘅，不過搖嘅會搖嘅咯，都幾驚㗎，搖下咯，好深㗎下低，哇你睇，哎呀，呢個嗱。咁仲有啲馬騮啊，啲馬騮仔嗱，你睇嗰啲馬騮仔咧就圍住晒咯。呢條橋咧都係屬於馬騮橋啊。你睇嗱，你睇地，哇，嗱，咁樣我會影呢度。哇！你睇後邊喺度呱呱叫啊！睇下你嗰度，你係嗰度嚟嘅，睇到冇？我哋去嗰度咧，啲馬騮嗱，哎呀，嗱水池就喺嗰邊啦，水池就喺嗰邊，嗰度好多嗰啲皇帝魚啊！差唔多行晒喎呢度，應該行到尾，我哋就返轉頭啦。呢個地方我都係頭一擺嚟。哇！風吹埋嚟，嗰個橋都係搖搖公，都係有少驚驚啊！行晒啦，行到呢度，到另外一邊啦。可以爬上去啊！呢個橋。可以爬上去，哇！好啦，仲未行晒，仲有啊，我諗住行晒添，仲有得行啊！OK，就影咁多先。